我哋而家搭緊車去福津市一個海邊嘅地方小城市。今日我哋嚟到一個叫做福津嘅海岸小城市，然後咧你會發現咧，我哋3條友咧都着咗同一款嘅衫，我哋係冇夾過嘅。然後呢件事成件事，哇，真係好騎啊，好似着校服咁啊，大佬。嗱，我哋 LMC 啊，LMC 校服。我哋學校嘅係 LMC 學校嘅代表，3個着灰色嘅校服。等陣我哋俾大家睇一齊。係啦，係啊。真係好騎啊！成件事真係好柒啊！點解會咁樣啊？校服派對。唔係呢一個係校服旅行。呢個係學校旅行。秋季旅行嘅校服。秋季旅行我哋好豪啊！秋季旅行係去日本啊！哇！自費啊！自費。今日晏晝呢一餐嚟到一個海邊餐廳，對住個海景，哇！係咪滿足啦？朱美？勁靚！你睇個海？唔要，我要睇你。我要睇你睇個海。然後睇埋個靚女。睇咗啦，我就係要睇你睇住個海。我哋已經嚟到朱美，定正海。朱美，你想要嘅海啊！朱美，睇下先。等先，唔好睇。唔係，唔好用。屌，咁仲亂啦！嗱，我哋嚟到離海啦。好正啊！係啦，睇到啲乜嘢啊？家姐啊？我唔知啊，我都睇唔到。吹晒眼佢。我哋已經嚟到呢一個公地獄嘅神社啦，咁而家就行緊條樓梯上。你嗰個冇啊？不過咧，因為佢哋兩個好攰，所以就得我行上嚟。而家先。去到神社嘅門口，哇，天氣好好。然後呢邊係賣魚手嘅地方，睇下有冇啲咩特別嘅魚手可以買下先。呢度有個 Kitty， 同埋 Melody 嘅魚手，都好得意啊！買個俾呢條都。我哋覺得咧幸運符嘢，因為我睇中咗呢一個，俾300N，跟住就可以抽一個，等我試下先。我呢個黃色，睇下我抽到啲咩先。黃色嘅，哇，錢財非常好，好需要，最緊要怪條。佢今晚仲有一個360度轉，我哋換乜嘢啊你？成個電影業俾你搞彎晒，見到你咩嘢？跟翻嚟呢度。寫住呢個佢個歷史咧，仲要係有學。佢梗係使乜消毒啊？跟住我啲好似唔該喎。加翻啲仲有都好似中藥嘅。呢個真係有啲類似喺個痰罐裡面嘅中藥。佢呢嚿嘢，你好難講添，冇咩。我唔知你知唔知咩叫呢嚿嘢嘛？你可以定義，梗係定義啦。邊啲牙咧講埋？呢嚿嘢都好難。我覺得呢個質地同呢個好唔夾。你有冇番薯？唔要。佢前間你唔記得咩？苦嘅喎，苦就係咁啦。唔通我食到嚿？因為可能食得邊位係咪啊？你燶到嚿？係食得邊位？燶啊！一燶就我食咗。好甜。其實我好少攞嘢㗎，呢間嘢同我攞2次。係咪 best？ 一個好好嘅指標，一個好好嘅指標。好等㗎，唔好意思，好核突。
呢個咩白色小獵根，小獵根間飛撞，lift 咗佢落去，好似講咗，你 lift 點寫啊？放鬆上，問 band 上，撇下俾我知我叫 lift 根啊！為咗乜嘢？為咗話要冇戴嗰個戒指。咁係一件值得慶祝嘅事。冇錯，即係冇㗎，下一次可以有機會再帶出嚟。哇塞，喲！我唔知喎。你一邊，我一邊嘅，一左一右嘅，我同你做乜嘢啊？係啦，同一邊，我一邊咁樣，我哋為咗兩條飛機，唔錯喎，係咪？